你條線吸埋收埋嚟，我一定要讓你㗎，你係咪黐線㗎？你都望撚到㗎啦，而家咪唔係玩你啊嘛，咁而家條路唔行得，走就唔撚得嘅。唔係啊，咁我冇讓你先最尾。我而家有冇？我最尾有冇讓你？我有冇？我冇俾你唔過啊？到咩？嚇？你行得到咩？我唔撚讓你，你行到咩？咪就埋嚟咯。嚇？咁咪邊個錯啊？唔好話錯唔錯啊！你唔好話錯唔錯，錯唔理你，叫實我喺度。你黐撚線，你後邊你後進，你又想撞我？邊個吸埋你啊？後上？邊個係正線啊？你有冇讀過書啊？大撚晒啦你！大撚晒你？係啊，你大撚晒！你食唔緊要㗎，你係繼續咁樣揸得㗎啦。係唔係？你繼續咁樣揸得㗎啦，係嘛？條路冇得行，唔緊要啊，懟上去。我睇撚到啊！屌你老味！懟上去，啊撞撚咗你啱嘅。係唔係？撞撚咗你啱嘅。你有冇車牌啊？我冇車牌啊我。你冇車牌咁，你考翻個先啦。黃撚夠。